哇，係呢邊啊，呢邊呢啲叫咩頭痛啊？呢啲偏頭痛喎。咁我要揾我哋嘅即係呢個脊椎科專家啦，真係。點解咧？陳醫生啊，早晨。早晨，兩位早晨。我呢種一邊痛、局部痛，咁呢啲叫咩？係咪偏頭痛啊？大部分如果係一邊痛嘅咧，都有機會係偏頭痛嘅。咁有分邊兩即係邊兩類嘅頭？偏頭痛通常有兩種嘅，OK，一種叫 classic，OK，即係典型嘅偏頭痛，咁呢個咧就比較少啲有。咁另外就 common 啊，即係比較普遍嘅偏頭痛咁樣。哦，OK。咁今日我哋想講下就比較 classic 啲嘅，即係少人啲 classic 嘅，哎呀偏頭痛。即係好似佢類似佢呢啲啦。唔係，我演技就 classic，但係即係其實咩叫典型嘅偏頭痛咧？係啦，嗱典型偏頭痛咧就比普通嘅偏頭痛佔嘅數量比較少啲，大約係10至15%。咁大部分嘅患者咧都係女士嚟嘅。OK，咁當然啦，痛嘅講明係偏頭痛就側埋一邊嘅。咁個痛咧就揦住咁嘅感覺，咁同埋咧就有好多 prodrome，即係話一啲前驅嘅症狀 ，OK， 譬如話會畏光啦咁樣 ，OK，咁另外譬如話會多啲 blind spot， 即係話盲點啊，或者啲 flashing 咁樣。即係閃光啊！係啦，會閃。係啦，呢啲係比較嚴重啲嘅，呢個係嗰啲嘅病徵嚟嘅咁樣。咁有冇話 last 幾耐呢種頭痛？一般嚟講咧係譬如1個鐘啊，甚至乎可以長到1至到3日咁樣，其實好辛苦。好耐好辛苦喎。係啊。咁我話點解有冇做過 study 話點解係特別多女性？女性都好多負擔嘅，點解仲要偏頭痛？都係我哋選中佢咧？係啊，其實同荷爾蒙個分泌都有關嘅。咁所以譬如話女性嚟講咧，係譬如話喺經期前嘅時限咧，佢哋會可能會比較多啲呢個嘅偏頭痛咁樣。咁我同我哋講下個即係原因啦，或者病因點解會係即係有呢一種嘅？嗱，病因咧通常都係因為血管發炎，OK 發炎，咁就令到咧呢個腦膜咧個神經咧係受到刺激咁樣。咁呢個係第一種原因啦。咁咧第二個原因咧就係話三叉神經同埋咧上頸脊椎神經嘅1至3個3個地方咧，大家見到就令到痛覺嘅唔全啦。係咪1、2、3係咪意思係咪即係個面你分咗3個？係啦，嗱呢3個區咧就叫做三叉神經個區域咁樣。哦，我成日以為喺後邊就咁3條神經嘅叉，原來咧3區。係啦，所以咧就喺3個係側邊一邊頭嘅咁嘅意思咯，所以就偏頭痛就咁嘅意思。咁有冇咩嘢咧？嗱，我哋即係要即係知道咗呢幾區，有冇話邊啲嘢原因或者特定嘅習慣嘅飲食影響到佢會 trigger，令到佢發生咗呢個？係啦，咁譬如話講緊我哋生活習性啦，OK，我哋嗰個睡眠嘅習慣咧都會有影響嘅，OK。咁另外譬如話好多污染啦，而家喺多倫多其實都好過香港㗎啦，咁但係其實我哋都見到好多污染嘅環境啦。咁另外藥物都係啦，藥物都會影響我哋會容易有偏頭痛。咁其實食物呢樣嘢咧係最主要嘅，我哋好多時都會 allergic to food。咁有啲咩 food 咧？譬如話朱古力，譬如話嗰啲防腐劑、味精、芝士、果仁，好難避。即係呢啲係要避免咯喎。係啊，不過知道有譬如話偏頭痛嘅人咧，佢哋都會知道邊一類嘢，佢食咗之後咧就會有痛㗎啦咁樣。而當然啦，另外女性就可能避免唔到嘅，就因為呢個荷爾蒙嗰個失調。哦，即係因為頭先你講係佢比女性偏多啊嘛。冇錯。嗱，我哋知道咗之後咧，我哋一定要治療佢啦。咁你點樣即係 approach 呢個咁棘手？即係有啲咩治療方法？唔食果仁，唔食朱古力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可以避免嗰啲會引起我哋有偏頭痛嘅食物啦。咁另外譬如話做翻脊骨矯正嘅治療啦，可以幫助到啦。因為我哋頭先睇嗰個原因咧，係因為上頸個3節嘅。咁所以我哋做翻嗰個矯正嘅話咧，就可以減低個頭痛啦。咁另外針灸亦都可以幫助到啦。OK，嗱有啲你做唔做針灸？你唔做㗎啦。我做針灸。我做埋針灸，所以其中一個治療之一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哦，明白。咁另外譬如話有啲 dietary supplement 啦，營養加添劑可以幫助到啦。OK，譬如話 omega 3，OK 大家都聽過啦 omega 3。咁另外譬如 magnesium 啦 ，OK，magnesium 鎂啊，鎂應該鎂係啦，鎂 magnesium。咁啊呢個係專貨女性㗎啦。好多香蕉都有 magnesium 係咪 ？potassium 嗰啲。但係我講我頭痛啊，殺到條神經。magnesium 係啦，咁啊仲有譬如鈣片啦，OK，B 集啦都可以幫助到嘅。咁當然啦，就講翻轉頭就係話，其實我哋可以食翻啲藥嘅。不過咧係俾呢一隻偏頭痛嘅話咧，個藥係會比較重啲。咁如果食咗3日嘅話，可能會啲 rebound headache，即係話咧嗰啲藥嘅緣故咧就反作用咁樣去頭痛都會有。即係最好都係避免咗佢喎。唔係冇得避免，嗰度最後係唯有呢個 solution。咁呢啲時候咩時候先 prescribe 呢啲藥去食？要睇翻醫生俾你嗰個情況，因為咧譬如俾啲輕
輕微少少嘅，可能普通嘅止痛藥都已經足夠。咁但係如果好嚴重嘅話咧，有啲病人可能就會即係會 prescribe 呢一隻藥去擺屋企睇門口都會有呢個可能性。咁等唔等於即係佢揾咗你，譬如話治療好幾次，咁有幾時即係如果有時真係你試咗以上嘅矯正頸啊，再加埋針灸啊，再加埋啲 supplement 都仍然頭痛嘅話咧，你會建議佢睇一個專科。係啦，再會睇專科醫生，睇下醫生有啲咩其他嘅建議可以幫到佢咯。OK，咁啊真係好啊！嗱，今日咧就講咗呢個典型嘅偏頭痛，雖然咧都唔係即係咁多人有15%啊嘛， 15%到15%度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 common 嗰啲偏頭痛係咪下次會同？下次會同大家講。哇，common 偏頭痛先驚，你每一次咁輕鬆，係咯我哋就頭晒痛。好啦，咁我都開始你啊，你唔好食朱古力咯，唔好食嘢咪得咯。唔得啊，同埋唔好荷爾蒙失調咯，唔好俾阿老公激啦。俾你激少啲都唔會可以。好，多謝晒 Ronnie，好，好唔該晒。好